俾你聽，我判斷唔會錯㗎。你嗰個所謂嘅男朋友，你孩子嘅親生父親，係手指甲咁多都未中意過你㗎。你信就信，唔信就算啦。佢可能榮幸咧，即係佢自己咁啱得咁巧，佢冇咗個 BB 啦，係咪先？唔係你中意人哋有咩用啫？你係咪兩情相悅先？但係佢手指甲咁多都未中意過你喎。我而家唔理佢愛唔愛我啦，佢就嚟咩啦？我就想嗰個仔應翻佢。咁你即係等人哋，咁你如果係咁樣講嘅話，即係你等你個老公去死，好痛啊！等人哋個老婆去死，係咪咁解？幫到你嗱，冇嘈，我絕對諗辦法可以幫到你，但係你應承我一樣嘢，你要同你老公坦白，我就幫到你㗎啦。我而家好心痛啊！你知唔知啊？你心痛咁樣你就去死啦！你咁毒，你都扮乜嘢嘢啫？你幫你個老公㗎啫。我唔可以同佢坦白嘅，如果坦白佢同我哋離婚㗎，佢走都唔知道點坦白啦。你唔知點坦白，第一時間你同你老公去慢慢識坦白，因啲事情冇錯，本身你都係收口黑學㗎，係咪？咁你應該俾嗰啲口黑學更高個一層啦。譬如你係到10級嘅，你揾啲20級嘅嚟教你啦。你本身係收口黑學嘅，咁你喺度扮乜鬼啫你啊？你扮乜鬼啫？千年個狐狸喺度演聊齋。我男朋友就你死啊！佢死係另一回事先，我都話俾你知啊！一針見血，佢好執着㗎。都同一個將死之人去計較。唔係，咁我想問下啦，唔係計較唔計較。如果你假若真係帶咗個仔過去睇咗你，好啦，成全咗你啦。我哋唔好咁樣啦，我哋唔好哭泣啊，姐姐，我知道你好激動㗎。阿姐姐，你聽我講，如果你真係帶咗個仔去見佢嘅親生老豆，你老公死喺你面前，你又點咧？所以我唔敢俾佢知啦，你知唔知咧？你係一味你認為可唔可以瞞得到啊？傻事！你認為人哋嘅老婆會唔會放過你啊？你唔好講話有人哋有冇生到仔女，人哋兩公婆有冇生仔女係人哋嘅事，但係並不代表話佢可以接納你個仔。佢咧小丸，我話俾你聽，我想蘇輕，但係咧佢又唔知點樣蘇法，我話埋俾你聽啦。我就係自己諗唔清楚要點做，我上到嚟你一直咁鬧我，我都唔介意㗎。我就係想你哋教下我，即係有咩？你值得咩？你值得咩？你呢啲咁嘅千年狐狸喺度演聊齋，我話俾你聽啦！你翹你嘅尾巴啊！你翹條毛我都知你想屙屎屙尿啦！有隻囉柚都知道啦，冇個尿毛啦。我都唔介意你哋鬧我，我淨係想你哋教下我。唔係鬧唔鬧你嘅問題，你有冇諗清楚呢個關係先咧？你隻仔到咗依家依步啊，仲你老公8年啦，我真係唔係貪錢嚟㗎，你哋聽我講嘢，你哋都知我其實係一個唔係貪錢嘅人。如果我貪錢，我早就認咗啦。我可以承諾唔要佢哋嘅嘢，佢啲嘢我全部都唔要。唔係啊，咁啊，其實你想乜嘢？唔係，其實就算係想貪錢都好，我唔你要顧及幾個人嘅感受。個仔去見下佢，就咁簡單。佢嗰個男友咧瓜老襯，佢唔要嗰啲錢俾邊個？嗰兩個老坑用得晒啲錢咩？等下先，我就希望佢呢世冇留遺憾，俾佢見個仔，等佢知道佢有個親生仔。嗱，佢之前唔係唔知㗎，佢知㗎。句句入邊都係錢。即係我唔邊能你個句句都係錢咧？我邊個提到錢咧？係你哋話我貪佢身家。唔係你男朋友知道你以前係有噶嘛？佢同你講句咁狠嘅話，點解你都唔死心咧？我就嚟，我想問問你呢個心靈之美，你咧咁樣？到我講係咪啊？啊，你講啊！佢應該可以去睇下，就唔好同個細路講。唔好邊個啊？唔好同個細路講，唔好同佢個仔講得啦。啊，咁佢老公講唔講啊？你老豆。咁佢個老公講唔講啊？我問下你心靈之美。唔講。唔講即係一輩子瞞住佢老公係咪啊？係。咁你都好毒嘅啫，心靈之美。讀咪讀咯，咁俾佢睇到，佢知道係得啦。真係可以去睇下。心靈之美，如果係你個老婆咁樣成世瞞住你，你連後都冇嘅，你會點樣啊？佢唔知就冇事。咁如果知咧，咁佢始終都有一日知嘅。如果你一直都唔生小朋友嘅，咁呢個咧就係佢嘅唯一嚟嘅咯喎。咁點算咧？而家呢個社會係咪先？我可以同佢生㗎，我仲咁後生，我冇話唔幫佢生，我可以生㗎。等下先，冇問題。你共佢生，其實我唔信你咯。8年內你有冇共佢生咧？其實以前係因為我嗰個仔仲細，所以一直湊。嗰個老公都好體貼我啊，過多幾年先生。我哋兩個身體狀況都好好㗎。
我哋可以生㗎。我話俾你聽啦，當呢一張紙篤破咗之後嘅話，你連生嘅機會都冇㗎啦。何止就係咁簡單生會小遠依家最後嘅機會門口都拋你出去啊去嗰度認啦，已經最後嘅機會啦，佢要把握啊！所以我覺得你我就算俾真係要佢俾我男朋友老婆知道，佢一樣唔會俾錢㗎。換地你哋如果知道你哋老公出邊有個仔，唔係啊！我而家唔係你唔驚佢，使㗎，我而家唔係驚佢老婆俾唔俾錢你啊！我係驚佢老婆同你老公講，或者係大鬧一場啊！嗰陣時點收科啊？嗱，我話俾你聽，嗰啲錢咧就有一半係佢個老婆嘅，咁你前男友嗰邊嗰啲錢咧係歸唔到佢老婆嘅，因為咧佢嗰啲錢都係分開嘅。我都冇諗住話問佢攞錢。你聽我講，你哋唔好嘈住，你哋唔好嘈住。嗱，你今年幾歲啊？你話俾我知。30幾。嗱好啦，你30幾歲，我又同你講啦。咁佢嘅你聽我講一針見血，佢嗰個太太，佢會攞住啲錢去改嫁。佢前太太，咁就剩翻個阿爺阿嫲嗰啲錢係咪？其實俾唔俾都係俾佢哋噶啦，都係俾佢哋噶啦，係唔係啊？啱啦呢句啫。係唔係啊？咁呢個係事實嚟嘅。即係所以依家我就時定上嚟，即係問下你哋有咩方法咧，可以和平即係解決嗱，我話呢件事。俾你聽，你又要睇下之前咧嗰間公司或者佢哋嗰啲錢係點樣組成嘅。咁如果咧，如果我想攞錢，我一早就攞住嗰份檢測報告，一樣可以攞錢佢啊！話俾佢聽，佢有個孫咁，嗰個爺爺嫲嫲肯定手實晒啲錢㗎啦。咁如果同佢哋攞阿姐姐嗱咁其實咧，你可以咁樣噶。嗱，小婉，嗱，我同你講，其實我講真係唔係為錢嚟，你唔好出聲字啊！我為錢。等先，你講，其實最好嘅辦法咧就係咁樣。依家你個老公仲後生，放大家一條生路啦，大嬸，真係嘅。你令到人哋連自己個骨血都冇，你好陰功㗎，你真係會遭報。我都話會生喎，你一成一味話我聽我講埋先啦，因為你係一個狐狸嚟嘅，你喺度扮聊齋，我根本都唔信你。嗱，我使乜你信咧？唔係啊你聽我講先啦，好唔好？你放大家一條生路，你咧就我一直都冇話我唔生，係你一直喺嗰度話我唔生。偏瞞住佢老公，佢見一見佢親生老豆，佢親生老豆。哇！以後媽你瞞住佢老婆，你可以呢樣做，你同你老公咧離婚你點去認都冇所謂。但係咧，要麼你去認咧，你就首先同你老公坦白。你唔坦白嘅話，你去認咧，紙包唔住火㗎，你知唔知啊？係啦，啱啦，由頭到尾我哋都係講緊呢樣其實由嘢。頭到腳咧就係要嗰時候你害咗你老公啊！你知唔知啊？其實我當時我同我老公喺埋一齊，傷心啊！你知唔知啊？一個男人你諗住，即係我施捨佢啊嘛。 8年喎，施捨共湊8年，佢一路中意我，佢願意㗎。我問你啦，佢係咪好愛你啊？你哋可唔可以唔好出聲字啊？我問你，佢係咪好愛你啊？係啊，佢好愛你，你就唔應該再傷害佢，係咪？咁趁佢年輕嘅時候，如果我嘅話咧，我會做到問心無愧，我會話俾佢知呢個小朋友唔係你嘅，你對唔住佢。你問下佢，你可唔可以接納？如果可以接納嘅，我哋繼續。咁如果我話你唔可以接納嘅，我哋分開。仲有咧，至於你個仔呢件事嘅，你可以問下佢意見。如果可以嘅，我話如果可以嘅，我俾佢翻去見翻佢爸爸媽媽。我講唔出口啊。變翻佢爸爸。你講唔出口嘅，咁你想點啊？如果係咁樣，你咪讀啦，你唔係啦，你喺你嗰邊喺你嘅男朋友面前又講得咁順口，順口到不得了喎，撲出去嘅喎。等陣間先。但係咧就可以試下咯，試下咁咯。你要坦白啊！試下咯。我同你講，你坦白，你向你老公坦白咗，你將你老公連埋上嚟，我確認咗之後，我教你一個妙嘅辦法。你信唔信啊？我可以教到你一個好妙嘅辦法。但係你願唔願意連呢？老公坦白嚇？唔係，佢而家有一個問題就係，如果佢帶個小朋友認，佢有冇諗過小朋友嘅心境？如果跟咗咁多年嘅老豆，咪自己親生老豆我同你。講。我唔敢啊！我唔敢同佢講啊！可以。如果你唔坦白咧，依家我唔敢啊！如果聽日得唔得啊？你唔驚小朋友，你唔驚小朋友我唔敢，我要諗下。今晚我要諗下，聽日得唔得啊？你去嗰啲咧咩收口考學嗰啲，比你更高嗰啲你去啦，因為你本身都係收呢個學嘅。你俾啲我時間我啊！我考慮下啊嘛。唔你係。實唔知間叫我聯想佢，真係好難做決定㗎。你俾我考慮下得唔得？聽日得唔得？
你聽我講，你坦白咗之後，你將你老公連上嚟，我教你一個妙嘅辦法，你可以增家產。咁聽日咯，依家我真係要諗清楚先。係啊，你要連上嚟，你要講，你要咩嘅喎？你要講真實嘅説話先得嘅喎。即係你我真係唔係增家產㗎，我今日講嘅全部都係真㗎，定係你唔信我啫嘛？唔係，你要同你老公坦白，然之後將你老公連上嚟。我確認咗呢件事之後，我教你嘅辦法。但係你哋連上嚟即係我依家仲即係冇勇氣同佢講話，呢個 B B 唔係佢嘅，唔可以同佢講話 B B 唔係佢喎。咁你唔講嘅喎。講到依家啦，你喊又喊過啦。嗱，冇嘈嗱，講到依家你喊又喊過啦。我問你，嗱你自己真係做人講良心啦。做人啊講良心啦，係咪？咁你係咪冇同你老公流過骨血先？你係咪人哋幫你？依家目前係冇啊嘛。真實嘅先，你冇嘈呢啲嘢係咪真實嘅先？依家係目前係真㗎，但唔代表以後我都可以同佢生㗎，一個兩個都冇問題。咁如果係咁嘅話，點解你唔肯同你老公坦白咧？以後都可以同佢生，你而家坦白咗佢，跟住咧等佢知道，唔係佢到時到死嗰日都係烏水水咁幫你個仔養埋便宜仔啊！你知唔知？自己喺呢個世界上骨血都未流過，你咁樣好陰公啊！你知唔知啊？我真係好怕，即係我唔敢啊！依家真係唔講得㗎。但係姐姐，你知唔知啊？你又要猶豫，你又話佢呢兩日快死啦。咁你仲有幾多時間可以猶豫咧？你可以聽晚連上嚟都得。好亂，我依家真係好亂，我真係壓力好大。我都話俾你聽㗎啦，你捅破咗呢張紙嘅話，你就要預定所有嘅後路，會發生咩事？你哋俾一日時間我考慮一下啦，好冇？我聽日我要諗下點同佢講。真係依家我個腦好亂，真係好亂。我諗時間我真係諗唔清楚。咁或者我聽日連啦，好冇？下咯，你自己思考。我聽日連啊。但係嗱，姐姐我又講好老實嗰句説話啦，嘈又嘈過，你又咩啦？你又喊咗咁耐啦。嗱，你聽我講埋先，你冇喺度追咯喎。嗱，我同你講，咁嗱，你做人咧就係真係要過得到自己，過得到人哋先得。你唔好淨係諗住你嗰方面，其實你個老公真係好鬼死陰公嘅。如果你同佢坦白咗，你有個仔係人哋嘅仔啦，咁跟住你再連上嚟，呢個咪咧到時咧即係大家都會諗辦法幫你，我亦都會連上嚟幫你。但係如果你冇講過，你連上嚟多鬼餘啦，我都費事，我都準備拉黑小遠啦。我想問下你啊，如果我聽日可以叫到佢連上嚟，你哋可唔可以話唔同佢講我個仔唔係佢啊？我真係唔想講俾我老公知啊！唔可以。我呢樣嘢做唔到啦，我諗。咁你連上嚟做咩？咁你咪要我哋做埋衰人？你喂姐姐，你係咁嘅人㗎喎。唔該啊，冇。你哋即係可唔可以幫啊？我真係。唔得喎，幫好唔可以幫你做喎。就算我哋唔講啊，評論區都會打字嘅，姐姐唔講評論區都會打字嘅。咁你連上嚟，姐姐又好似未聽得明喎，姐姐你真係好似未聽得明喎。你依家做啲嘢咧？你依家做緊嗰啲嘢都係收口黑學嘅，你知唔知啊？咁如果你收緊口黑學嘅話，你要翻嗰啲口黑學幫你就得噶咯喎！你連上嚟做乜嘢嘅啫？其實咁樣嘅話，你講嚟講去都係咁樣。我真係好亂啊！我壓力好大啊！你唔理你亂唔亂，壓力大唔大？首先你要諗清楚，你點同你老公坦白，去講清楚。我唔敢啊！你唔敢，但係你呢個事實始終要去面對。如果你唔去面對嘅話，你對得住你老公咩？我問你，你自己良心過唔過得去？多謝一定等你。我想問下你聽日你係咪真係連？你可以私信我。我問你嗱，你講良心嘅説話啦。小姐姐，我考慮下。你我問你我考慮下。嗱，我問你一樣嘢。我問你一樣嘢。説話到依家，你想唔想你個仔日後富貴？富貴？我唔貪，我真係唔貪，我攞唔到錢嚟㗎。你想唔想先？嗱，你話你唔貪，咁你個仔咧？嗱，我就當你，我依家就話你係唔貪嘅。咁你想唔想你個仔富貴？想啊，梗係想啦。咁咪係咯，咁啊得啦，姐姐。咁如果你同你老公坦白咗之後咧，你個仔日後就可以富貴㗎啦。我考慮下好冇？我今晚考慮下依家。但係如果你冇同你老公坦白嘅話，咁你唔使連上嚟啦。因為你太陰公啦，真係我睇唔過呢啲啊！真係你咁樣嘅話，真係做埋呢啲嘢係嘛？太陰公啦，真係。呢啲嘢啊，做埋啲陰質嘢。我聽日連啦，好冇？到時再坦白。
我聽日練啦，我到時再。你上嚟坦白係咪？如果你唔夠膽講嘅，係。嗱，你可以私聊我，你聽日咧，如果係咁樣嘅咧，我約你聽日8點半。你自己諗清楚先，如果你練嘅，我等你。好啊，小燕姐，我。但係如果你唔練嘅話咧，我話俾你知，我建議你咧係點樣咧？我建議你一定要同你老公講清楚，無論將來你哋做唔做得成夫妻都好，最起碼你係點樣咧？你雖然係用咗人哋8年嘅時光，但係最起碼你傷害都冇咁大。但係你再過10年8年嘅話，佢冇小朋友嘅，或者你一直都冇嘅，你就害咗人哋一輩子，亂咗人哋嘅血統。我今晚考慮清楚先啦。你諗清諗楚。好唔好？好。嗱，我放你落去。嗱，聽日咧，我哋等佢啊，因為我都唔知道佢係邊個。